第3節嘅開始。好啦，最後半場。31-16領先啊，暫時 Wookie。正選陣容，盧仔攞波肥仔。第1節嘅陣容啊。俾翻阿 Cass， 好兜底啊！醒神啊，登勤今日真係醒神，換咗一條褲之後。係啊，換咗條褲唔同咗，短咗，速度快咗，防禦力減低咗，但係速度加咗2。好啦，都係牛入去係咪？係。OK， 偷埋荷包，落到籃底攞翻籃板，唔該。OK， 守到，不過攞翻籃板先計啊，唔該。登勤，俾阿 Cass 啊，阿 Cass 係咪自己嚟啊？好啦，肥仔，哇有啲瀟灑。好啦，俾翻高位啊，蝦要射啦，係啦，要射啦，時間冇乜啦。OK， 佢都係揾位交啊。都係填入去中間，哇！填唔到入去就出翻嚟啦。好啦，兜底有冇機會？好啊，阿黑頂咗嘢冇用。OK， 守到，補得好啊，肥仔。OK 啊！柯博，我即刻去觀眾席表喎，考證得唔得？觀眾席比較少人啊，真係要控制好犯規啊！我哋第2節咧輸好多犯規啊，好早又未夠，最後4分鐘就添 foul 夠啦。OK， 2中1，我覺得球證嘅執法係 contribute 嘅嘢，無可否認係。不過冇辦法，球證係球賽一部分啦。好啦，交咗轉邊。好啦，阿偉係咪自己大射？哎呀，有啲魯莽啊！諗住直接交入籃底，頂到呢球。OK，good kick，good kick。琴日阿 Wise 咁樣，冇錯。OK， 入2球罰球係咪？好啦，都係呢個陣。OK， 破解咗你啦，番薯。好啦，快攻，登勤嚟了。喂，冇犯規。揾球證做單擋個叻仔喎。場上即刻有6個人。哎呀，陰公啊！好啦，自己鏟底冇着數啦，係嘛？有佢射啦。OK， 俾佢射。搏手。哎呀，都係爭1球，爭1下。喂，頂住！Good ball！ OK， 牛入嚟 ，free！ 哇，企咗喺度成年啊，大佬喺籃底。哇，呢球34秒都嚟啦。我覺得呢球有啲唔好彩嘅，係不停攞唔翻個籃板咧，俾人射咗4球，3球定4球，俾人衝搶咗。好啦，俾翻主席策動係咪？好啦 ，pan on 俾翻阿偉，好啦，俾佢嚟登人自己拆，交到俾底線肥仔啊冇，3分好啦，阿黑攞冇籃板啊，可以攞翻喎。OK， 我哋都有獎。好啦，登人再嚟自己係咪？有啲急咗啲，攞咗籃板之後，可能可以組織過。佢今日學 hand。係。OK， 牛入嚟。好啦，5碼出。好，yeah！ 唔緊要，好波嚟嘅。今日我哋嘅腳法都好似好靈啊，好似都。喂，即係唔好講少，快
犯規啊，咁樣俾佢牛下咧，而家係33-21啊。OK， 攞翻籃板啦。OK。好啦，阿成好在夠反應，攞翻個波就搏到犯規解啦。後邊推人，阿成即刻燈都唔打，直接 cut 咗入線，但入得太靚。冇錯，後邊架車收掣不及撞咗埋去都。冇錯，食晒啊食晒啊！好啦，俾翻主席係咪射啊？試下，阿成射3分啦 ！OK， 3分。好啦，我哋有啲變化之後就即刻攞翻啦。好啦，佢哋都係慢打翻陣地咧，都係揾位填入去啊！好啦，阿主席喺下邊頂緊 ，OK， 阿偉補得好啊，阿偉 ，OK， 攞翻快攻，2打2，2打3，好啦，俾阿 Jack 係咪？有少少甩手就做咗個 turnover。都係睇低位 ，OK， 阿成補得好啊，阿成跟咗一半出嚟打。係啊，俾翻出嚟啦個波。OK， 都係出嘅，都係喺外邊。OK， 好啦，睇下低位有冇，我交到低位。OK，turnover 係我哋補位嘅功效嚟啊，係我哋補位嘅成功啊。同第二節差唔多，都係我哋防守做得好。係咯，防守建功。不過呢節快攻未打起。頭先有球，我睇唔到跟近第二球有冇俾人打到手咧？我見係唔入嘅。都睇唔到，哇！一個超遠嘅3分。好，阿成偷到個波，甩地攞得翻，交翻過嚟。好啦，都係睇低位係咪 ？OK， 攞翻籃板。好啦 ，Jason 冇問題。好啦，俾翻阿偉係咪？阿偉咪自己嚟。好啦，拖翻慢啲冇壞。好啦，阿成自己中間插入去，諗住交俾 Jason 啊。大隻手俾人截到。俾翻。好啦，阿成自己鏟底啊。喺爬唔到，係又爬3波。對面9號係咁孭住啊！喂，9號好似發咗癲啊！同阿成好多爭拗，嚟！同阿成好多爭拗。9號好似發咗癲咁樣，係咁撞上去。What the? Come on, ref! It's not your first one. 球證就係話可以屌球證 double foul， 球證話 double foul， 控球權去翻我哋度嘅。不過我覺得不過唔緊要啦嚇。球證我球證係為咗控制場面嘅。喂，咁都冇犯規！屌你老味！好啦，硬淨啦！硬淨啊！硬淨！耶！好 ，Matthew 出翻嚟啊！我頭先問過阿 Matthew 係咪有心事啊？佢話冇，佢話冇事。係啊。佢話我哋打氣唔夠，所以陣間去射波嘅時候，我哋嗌定先啦。係，佢起手我就嗌啊。OK， 攞翻籃板。慢慢嚟啊！好啦，冇壞，喂，慢啲，兩個啊！
自己嚟係咪？耶！據聞咧，阿 Jimmy 咧係大隻咗同埋力量型咗嘅。親身體驗過。力係啊。OK，good 啲。幾波啊？哎呀！呢個轉邊有啲心急啊！直接飛過去。冇錯。時間仲有2分47秒，暫時我哋領先緊38-21。好啦，都係補翻個底啊，最緊要。OK， 頂得住。我吹咗一隻。都唔入㗎啦，佢啲罰球。呢個就係頭先我哋兩邊一齊 call foul 嘅其中一員啊！都唔知做乜鬼啊，大佬！無啦啦發癲，有冇人撩佢，有冇人勝？哎呀！竟然有。好啦，先入第一球啊！喂，快啲啊！得5秒咋，你老闆？哎呀！2罰全中啊！仆街！第一次2罰全中啊！屌！下半場嘅。好啦，我哋要控制犯規啦咁樣。好啦 ，Jason 自己嚟係咪 ？Jason 交俾 Jason。OK，Jimmy 自己嚟啦嘛？喂，呢個係膠波嚟係嘛？原本係應該係膠波嚟嘅，但佢。哇，2分20秒啊！喂，集中啲啊，大佬！好啦，跟一半啦。OK， 又嚟。球證係為咗安全起見係咪？我哋有冇球童出嚟抹下地啊？好多汗喎，大佬！頂你起個水塘咁樣。哦，佢哋冇再行嗰個蛇陣啊！佢哋冇再一字排開嗰陣啊！哎呀，喂，下半場佢哋熱好身嘞喎！我哋要開始慢慢。我哋要加強啲防守啊，集中啲啊，大佬。Jason 攞翻波啊，定啲可以猜慢啲啦，射得啦。OK 有冇？未着 ，OK 唔緊要。1分45秒。係。OK 底。哎呀 ，Jason 好波啊 ，Jason。得翻分半鐘到啫，唔好俾而家爭啲走過我覺得。我係轉邊，登提有冇啊 ？OK，step back，OK， 哇 ！OK 呢啲將跳過去唔犯規㗎。唔係啊，後邊追上嚟無謂犯規啊，好危險啊呢啲。隨時犯規加控球權啊，無謂啊！ OK， 高位啊，將要轉邊喎。OK，Jimmy 係咪自己嚟啊？1對2，哇！哎呀 ，Jason 攞唔到進攻籃板。OK， 頂一頂 ，OK， 耶，攞翻籃板。好啦，可以 hold 一 hold 啦，時間。OK， 通埋坑佢啊！有。就係呢個9，喂！屌呢個9係咪黐咗線啊？大佬！喂 ，Watch out your elbow！Watch out your elbow！ 呢個9係黐線㗎，屌！好，你攞
攞翻籃板冇問題，九係咪？好啦，入啦 ！OK， 時間。10秒10秒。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冇問題。